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錄音快活咕碌。如果你第一次嚟到我嘅頻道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開埋鈴鐺個通知，同埋幫手分享條片，唔該晒。錄音快活咕碌，我哋招收谷友啦，詳情可以去到說明欄入邊嘅連結，撳入去睇下啦。你介紹下今季會員版心水大比拼先。除咗平時估嘅騎師王第2名，最快估中嘅可以攞3分啦，第2嘅就係2分，第3嘅係1分之外呢，另外仲加入咗估呢個波膽嘅遊戲，就係喺賽馬時間附近去選一場賽事俾佢哋俾會員估波膽，咁估中嘅呢會額外多3分。令到就算估唔到騎師王第2名咧，都可以喺波膽入邊追翻啲分數。先講翻會員版心水大比拼先。3月26號嘅騎師王第2咧係艾少禮，咁最快估中嘅係小蘭，所以攞咗3分。朱若 K 咧第2，所以攞咗2分。去到夜晚啦，我哋就估呢個阿仙奴女足對皇家馬德里女足嘅賽事嘅。咁到最後呢，阿仙奴就贏翻皇馬3-0，咁啊變咗阿仙奴晉級，但係就冇人估中波膽嘅。咁小蘭呢暫時攞住12分帶頭 ，Andy 呢就6分排第2 ，Benny 5分排第3，東東同阿 K 呢就攞住4分排緊第4。雖然小蘭攞住12分好似篤定冠軍，咁但係如果 Andy估中咗第2騎師王最快，再加上估中埋波膽，一樣攞住12分。咁仲要小蘭冇分，咁就有機會平頭。咁除咗咁樣之外呢， Benny、東東同阿 K 呢都仲可以爭緊第2名嘅。咁所以嚟到30號最後一次賽事，兄弟姊妹加油啦！嚟到新節目重點場次分析，其實講咩嘅呢？就係我每一次賽事會揀其中一場，然後話俾大家聽，到底我點樣從咁多隻馬入邊挑選出我到最後嘅推介，裏邊呢包含咗形勢啦、馬匹嘅狀態啦，更加包含咗佢喺呢一場入邊嘅機會嘅。然後到最後呢，我會話埋俾大家聽，我將會點樣去投注呢一場。咁所以呢，希望大家花少少時間去聽晒我成個分析，多謝大家指教，亦都希望大家有啲咩提議我需要改善嘅呢，歡迎留言俾我，話俾我聽。大家好啊，嚟到今次嘅重點場次推介啦，守尾門咯噃。咁上一期全麗夜宴嘅尾門呢，守得住啊。咁膽腳都中晒，跑咗3重彩出嚟嘅，成績幾好。咁所以呢，除咗睇我心碎片之後呢，賽日歡迎都嚟到我嘅直播間一齊嚟討論下馬仔，一齊傾下偈。咁嚟到今次賽事啦，今次嘅第10場呢係呢個3班嘅1400，咁10+1嘅賽事。咁尾場3班1400呢一組呢，其實睇落好似可以揀嘅馬唔算太多嘅啫。點解咁樣講呢？咁圖表上邊呢，大家都睇到我已經寫好晒馬嘅狀態啦。當然呢個係我個人嘅睇法啦。除咗咁樣之外呢，每一隻馬嘅跑法啦，同埋有啲唔同顏色嘅標誌咗喺度喎，係咩嚟嘅呢？同大家講下啦喎。咁首先呢一場馬呢，有一隻初出馬嘅。呢一隻呢就係10號嘅專登，呢一隻係咩嚟嘅呢？呢一隻馬就自購馬插班插64分，本身嚟香港之前呢，就喺澳洲跑咗2場嘅，第一場落地跑呢個處女馬賽就贏嘅，當時跑呢個1200米右轉，僅贏個鼻嘅啫，喺呢個葉士域治馬場。咁贏完之後呢，就去咗跑3歲嘅樣榜賽。咁結果跑咗個第5，跟住之後呢，就嚟香港啦。
嚟到香港之後啊，就試咗4課大閘，除咗考習嗰一課呢叫做試得幾好之外呢，後邊嗰啲試閘呢，唔知點解輸好遠嘅，可能因為係泥閘嘅關係，佢唔適應跑泥地啦。咁本身呢一隻馬呢，爸爸係丘吉爾，就贏呢個1400至到1650米嘅。爺爺係天文學家啊，媽媽呢，就係街頭口號啲女 Street Cry 啊，未上過陣嘅。咁同父馬入邊呢，係安裕啦、行之有道、嘉應傳承呢啲都係跑偏長啲路程嘅馬嚟嘅喎。咁所以第一場落地就跑1400。咁而家暫時睇佢無論晨操啊、出腳啊嗰啲都要俾啲時間佢成熟啦。咁所以我就標咗佢藍色。咁啊，暫時唔睇住。至於呢個其他馬啦，咁首先呢一場馬放頭呢，就應該會係得嗰隻川河歲區嘅啫。呢隻馬喺3班塔班一出即勝之後呢，咁之後呢就跑咗一個第2，一個第4嘅。咁但係呢，上一場換上梁家俊，攞住個7檔，佢走上去放頭，咁結果埋尾就力弱㗎。雖然叫做跑第12嘅啫，但係佢係輸4個半馬位。咁其實都已經放得幾有聲有色㗎啦，算唔錯。咁今次又係得佢一隻放頭馬，攞住個10檔，布文呢應該都會騎上去放嘅。咁睇下有冇機會可以頂到尾啦。所以呢一隻呢，我就先擺佢喺第2格先。其他馬啦，先嚟講下嗰隻信心星啦。呢一隻本身係喘名馬，今季呢，其實唔喘名嘅時候呢就好犀利嘅。由4班贏到上嚟3班之後呢，除咗喘名復發嗰2場係跑得差啲嘅之外呢，其他全部都跑入前3。咁你話係咪好犀利啊？咁但係今次啦，佢要孭住個頂磅換一個唔熟手嘅金城江上去11檔。咁如果姜口舒服，佢可能會唔喘，但係萬一騎得佢唔舒服，可能就喘噶啦。咁到底呢隻呢點樣處理？咁一定係拖腳啦。喺我嘅字典呢，就係喘名馬幾靚都好啦，拖腳把啦。3啦，巴閉仔，點解呢隻又有粉紅色嘅呢？因為呢隻馬有個傷患噶。今季1月16號嘅時候呢，佢就做咗個喉部手術去改善佢嗰個會掩鼻覆蓋嘅情況，即係唞氣唔順啦。咁啊，做完手術復出第一場，馬嘅狀態呢亦都未上返去嘅，咁所以3號呢就唔要啦。至於4號啦，點解要標住個綠色呢？呢隻馬呢，其實啲分數呢一向都係喺谷草加上嚟嘅。咁田草1400佢冇跑過呢，其實跑過一次嘅。喺上一季發現跑呢個田草唔夠衝之後呢，就轉咗過去跑谷草1200，跟住啲分數呢就一路加上嚟啦。上一場呢，先仲喺谷草1200贏緊馬嘅，當時呢就贏呢個川河洞居同方塘冇事，過返嚟跑1400，咁到底得唔得嘅呢？我會覺得直路佢會追唔切嘅，咁所以呢一隻呢，好中意就拖返腳。如果佢跑谷草1200，我一定要添。咁但係今次跑田草1400啊，咁所以下一次先啊，返谷草先加油。好啦，5號鐵金剛啦，呢一隻呢都算係鐵馬嚟㗎。前一場呢，就先贏完呢個博愛先鋒嘅啫，當時呢，一落4班孭住個135磅就贏啦。贏博愛先鋒同聖德福，咁啊加翻分上嚟跑3班。上一場呢都係僅僅輸俾呢個穿甲戰鷹，輸條頸嘅啫。換咗艾杜拿之後呢，同佢跑呢4場就攞咗1 win 1個第2，一個第3，人馬都幾夾檔嘅噃。咁上次跑完第2之後加咗佢2分，但係今次俾佢抽到個3檔喎。
咁應該可以繼續有表現嘅，所以呢一隻呢，擺佢喺第二格先。好啦，至於勇霸龍啦，6號咯喎，俾佢抽到佢一檔添，真係發達啦！本身佢呢個路程跑5次，淨係跑得2個 P 嘅啫。近呢2場都係跑田草1400，都只係得獎金名次。今次就重戴翻個開篷眼罩，攞住個1檔。咁但係因為路程佢真係比較長咗少少，咁所以佢都係拖腳嘅粉，第4格。好啦，嚟到嗰隻元朗精英啦，呢一隻呢，前一場喺4班贏咗嘅，咁贏完之後呢，就一加分上嚟升3班，但係換咗希威森攞住個11檔，我覺得佢留後咗追啊，咁結果追唔到神馳，跑咗個第5，輸4又4分3嘅馬位，咁其實都叫做喺3班有追晒，跑得唔錯噶。咁今次起碼換翻個贏馬拍檔上去，楊明倫。咁今次係抽到個8檔，因為呢一棚馬呢，其實都有少少斷層嘅。4號朝朝醒係74分，佢66分係7號啊。咁可能下邊呢紮輕磅馬鬥呢，都可能會鬥得幾激烈啊。咁睇下跑咗一場之後，會唔會適應咗嗰個3班嗰個步速，會跑得好一啲。咁所以元朗精英呢，就屬於第4格啦。好啦，嚟到擂台等不同世界啦。我而家做緊片嘅時間呢，佢就係大熱門嚟嘅，3倍都冇，得28蚊嘅啫。咁係犀利嘅，因為呢一隻馬今季喺4班2 win 之後呢，上咗嚟3班，跑咗2個 P 啊。升班嗰一場就先喺包裝福星後邊跑咗個第2，輸1又4分3嘅馬位。而家知道包裝福星係幾勁噶啦，打比跑第3噶嘛，由1400跳上1800、2000都得。咁第2場安上人呢，就換上艾少禮跳程上去跑1600，咁都係緊緊頂唔到人心星同天象龍區，佢都係輸1又4分3嘅馬位跑第3嘅。即係暫時嚟講呢，佢喺3班能力都足，都可以應付。咁今次縮翻落嚟跑1400，安上人仲換上潘頓攞住個6檔添，咁真係想唔熱門都難啦。所以呢一隻擺落膽應該都冇人反對嘅。好啦，至於新力標咯噃，呢一隻處女馬賽贏完之後過嚟香港，2月26號落地第一場跑谷草1000呢，係完全係走勢非常之自亂嘅。咁啊轉過嚟跑田草1400添咁快。雖然佢贏處女馬賽嗰場係贏1300，咁但係我又覺得佢而家暫時出腳上都仲係麻麻地啊，咁所以呢隻唔要，直接唔要啦。深色啲，咁專登呢一隻暫時都唔睇住，都係唔要啦。至於飛躍星空同唐不甩又點樣睇呢？飛躍星空呢，上一場跑呢個田草1400呢，係10月13號，當時呢，就輸俾鑽石星空，跑咗個第5，輸個幾馬位。睇翻呢，原來佢10月份呢就做咗一對膝部。睇翻呢，原來佢10月份呢就做咗呢個腳部個手術㗎，咁所以唞到而家先再跑，咁手術後復出，咁所以呢隻繼續藍色啦。我呢隻應該頭先要標翻紅色嘅添，唔記得咗啊，唔好意思，呢隻都唔要。好啦，嚟到唐不甩啦，咁呢一隻又點稱呢？呢一隻呢，今季其實喺4班贏完之後呢，上3班之後呢，只係喺前一場輸俾光年魅力，跑咗個第3，同埋大前將梁家俊攞住個12檔留後追，叫做追真心傳奇，跑咗個第4嘅啫。上一場呢，班德利攞住個7檔都追唔切，雖然嗰場時間係快嘅，咁但係一出閘嗰下有少少失蹄，
咁其實佢而家暫時喺3班呢，都仲係可以應付啊。咁但係就腳一啲，即係你話佢好勁贏得唔太似嘅，咁所以就擺佢喺第4格先。咁好啦喎，剔除法之後就剩翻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隻馬，咁其實好似唔係剔咗好多出嚟啫喎，係咪？咁首先如果咁樣呢，咁不同世界一定係膽嚟啦。咁大家呢隻應該都冇反對，因為實在太勁啦。跑呢個路程跑3次兩邊一個第2尾甩個前2啊！呢啲馬唔膽，咁除非佢跑喺陣上有咩意外嘅啫，我冇辦法啦。咁有啲咩腳可以要翻呢？我自己首先會要翻川河歲區嘅，因為呢隻係擺前走，咁啊睇下頂到幾月度噃。呢隻係第一隻，第二隻呢，就要翻鐵金剛，因為呢一隻賽神呢一排真係氣勢如虹啊！咁再加上佢有個3檔添，檔位啊真係非常就啊，起碼都追一段俾我睇，咁所以就要翻5號啦。3拖5之後，仲有冇啊？咁第4隻呢，我就會揀翻糖不甩。上咗3班之後呢，跑下跑下，逐漸都適應咗3班嘅步速啦。1400亦都係準成嘅，咁啊希望今次5檔班得嚟，唔好留太後啦。今次又咩輕磅？咁至於其他馬啦，最多就拖翻信心星嘅啫，希望佢唔喘鳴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所以今次嘅推介呢，就係呢個不同世界啦，拖翻川河歲區、鐵金剛同埋糖不甩。咁希望今次嘅尾門繼續守得住啦。多謝晒大家，希望大家聽日贏多啲啦。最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歡迎留言問馬仔，我哋下集再見。